我想影昆拍嘅衫啊！我發覺啲 fans 真係好撚柒對你問，唔係佢屋企隻貓離家出走，就係佢嘅家姐隻狗識煮飯。我靈機一動，既然你哋咁撚多問題，咁我4海就每一日都幫你哋解決一個1萬蚊以內嘅小問題啊！嗱，呢個要買衫，嗱你睇呢個又要交租 ，OK， 10秒鐘之內。10秒鐘之內聽我電話，必須要開 cam 㗎。哇，冇問題。睇咪有成日個。睇到。你想要啲咩啊？我想影昆拍嘅衫啊！佢拍嘅衫幾多錢啊？佢9000幾喎。9000幾，我都平啲啊！平啲冇問題，5000幾 T 恤得唔得？我都唔捨得買啲9000幾嘅衫喎。平啲再平啲都有喎。仲有平？幾多錢啊2000幾。我2300。多謝。真嘅你？係啊，講過就係㗎啦。哇 ！follow 我，下一個可能就係你啊！每日幫 fans 解決一個1萬蚊以內嘅小問題。